またおはようって言ってまた夢を見せて今日も元気で過ごせたらいいよねこんなに単純で当たり前なことが本当は一番見失いがちだからね目を開けたまま見る夢知らない明日へ運ぶメリーゴーランド君と肩を組んで君と手をつないで恋人だったり友達でいたいからおはようって言ってまた夢を見せて自然なその生き方でいいからさ我哋開船啦！佢兩個究竟搞乜鬼啊？好啦，就呢度啦，唔係啊嘛？去啦！捉住我啦，大叔！嚇！哦！大叔，你冇事啊嘛？唔好叫我做大叔啦，我個名叫做李奧李奧啊！照咁睇嚟，我哋今次去獨里島嘅旅程一定滿滿都係邊嘅。再見啦，鯨魚島，同大海決鬥。喂，快手啲啦！1001、1002。而家仲係風平浪靜啫，這經嘔成咁樣真係冇前途啊！呢啲係閒事嚟啫，有好多人因為運船浪食唔到嘢，結果咪搞到皮包骨咁咯。唔知今次有幾多個去得到啦？都係等我兜翻個圈，睇下冇個似樣嘅男人啊！哥哥仔，試下呢一把嚟。哇！做咩打交啊？做咩打交啊？衰人啊！喂，讀書都5個人幣啊！好啊，好夠10個。打你嘅！喂，上啦喂！打佢啦！邊啊？冇料到喎！啊，幾好身手噃！卡西奧，到此為止啊！你聽住，即刻落船，即刻離開呢度。點解啊？喂，做咩啊？放手啊！喐手！邊個上咗我隻船，都要照我呢個船長嘅指示做。唔滿意嘅人唔使旨意去到，記住啊！
我哋好似係人客嚟嘅。有魚上釣啦！細路啊，釣到條大魚喎！哦，仲係堅魚添，呢種魚咁少有又難釣，都俾你釣到，犀利！呢種魚喺鯨魚島都好少見到㗎。唉，一啲風都冇，隻船行得咁慢，好似蟻欄咁，我哋都唔知幾時先去到道理島啦。哦。有暴風雨嚟緊，有暴風雨嚟緊。咪噏得就噏，搵個浪睇下都冇啊！我感覺到而家啲風係濕㗎，證明風裏邊有好多水氣。啲海鷗都知道，所以飛埋一齊啊！你話你啲海鷗都，原來你識聽海鷗講嘢啊？唔係全部都識聽㗎。切！你以為你咁啊呃到我？細路啊，你喺鯨魚島上船嘅，你住喺嗰度㗎？你爸爸做咩㗎？佢係個獵人嚟㗎，不過我淨係見過我爸爸幅相咋。我好尊敬佢嘅。哎呀，原來你爸爸係獵人嚟啊！細路，咩事啊？呢場暴風雨會唔會好犀利啊？照啲海鷗講，嚟緊呢場暴風雨會好犀利。距離呢隻船仲有大約2個鐘頭啊！我做呢行都有一段好長時間啦。你係我記憶之中第2個可以講到咁準嘅人。第2個？手足請住，快啲紮好啲帆啊！快啲想攞命啊！哎呀，唔好意思啊，頭先係一時線手揸唔實啊！嘿，你講我信嘅咧，咁容易俾你試到我嘅實力啊！發夢冇咁早咧。估唔到今年呢班考生都好似有啲睇頭喎。咩嚟㗎？好嘅，哎呦，係聖愛爾摩火，係聖愛爾摩火啊！每次當暴風雨來臨，而有閃電出現喺船嘅上空，由閃電所產生嘅靜電就會聚集晒喺船桅嘅頂部，再發出強勁嘅閃光，就係聖愛爾摩火啦。原來係咁啊！喂，你唔講嘢，我仲以為你啞嘅添，解釋到好似本百科全書咁詳盡嘛，唔該晒。有一個傳說話，如果喺搭船期間見到聖愛爾摩火就不得好死啊！我又覺得幾得意噃。場暴風雨好快就到噶啦！
場風嚟呢度，原因就係想睇下今次考試嗰啲擁有實力嘅獵人啫。即管放馬過嚟啦，暴風雨啊！即管放馬過嚟啦！船長開始有水滲入嚟啦！嘿呀，快啲揾多幾個水手去塞翻住嗰啲罅先啦，仲唔快啲去？係，我知啦。全船向左轉 ，clear！成班都係飯種嚟嘅，連嗰少少風浪都受唔住，點樣話考獵人試啊？嗱，有水啊！你含住呢啲草啊，會舒服啲㗎。呢三個係今年唯一有資格考試嘅人。大浪裏邊嘅鯨魚啊，你嘅叫喚咩話？你話你想知道我個名？係，我叫小江啊。我叫古拿比加。我啊叫做里昂里奧啊。小江、古拿比加、里昂里奧。我想知道你哋點解想做獵人啫？喂，你有咩資格問呢個問題啊？你又唔係面試官嚟。我叫你答就答啦。你話咩話？我答啊，因為我爸爸係個獵人嚟㗎，咁所以我好想了解下獵人嘅工作啊。喂，細路幾時輪到你講啊？你見唔到我同緊呢位阿伯傾緊偈嘅咩？我想講點解我想做獵人啫。我咧就點都唔會講噶啦，無論係點啊，我都唔會話你知嘅。我呢份人咧唔想做嘅就點都唔會做啊！呢個係我嘅士大佬。我都係咁諗啊，里昂里奧。喂，細路，你做咗幾多年人啊？做乜直接叫我個名啊？咁冇禮貌㗎你！其實你一直都喺度講緊大話，你根本就想逃避唔答船長嘅問題。但係我認為好似冒充同埋貪心呢類咁可恥嘅行為係點都唔值得欣賞嘅。你應該叫我做里昂里奧先生。不過講真啦，對住個啱啱識嘅人，我唔習慣對對方太坦白㗎喎。而且我揀獵人做自己嘅志願，亦都係好私人嘅事。而且呢啲場合要我老實咁答問題，我係做唔到嘅。里昂里奧先生啊，里昂里奧先生啊！唔答我問題嘅人，後果就只有即刻落船。唔通你哋仲未知道獵人考試已經開始咗好耐啦咩？你哋喺上船嗰一刻已經開始啦。你揸住呢張牌係獵人協會嘅。你哋要知道，想成為獵人嘅人數仲多過啲猩猩，所以好難個個都審查，考官亦都冇時間。亦因為咁，我哋幫手觀察考生，發覺邊個唔適合，就即刻趕佢落船。如果有實力嘅，我哋就會報告俾考試委員會知。就算你哋去到考場，佢哋都唔會俾你哋考嘅。所以你哋幾個想平安去到道理島考試嘅，就要通過我呢關先。留意我問你哋嘅問題，諗清楚先至答我。
唉，冇計啦！你話要答嘅咁咪答你咯。其實我想做獵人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我係古老達族嘅生還者。喂，你聾嘅咩？我而家答緊人啊嘛，答邊係爹啊？我希望可以做嘅係嗰種可以四圍去搜捕唔同嘅犯人而賺取懸紅賞金嘅黑名單獵人。係咩原因呢4年前，我哋族人俾人全部殺晒，兇手就係一個叫做幻影軍團嘅殺手集團，而我嘅目的就係要捉晒佢哋。呢個就係你要做獵人嘅原因啊！幻影軍團班冷血殺手喺通緝名單上係 A 級重犯，有經驗嘅獵人都唔會隨便出手，因為一唔小心就會連命都冇。我唔怕死，唯一怕嘅就係如果唔快啲報仇，時間就會沖淡我內心嘅憤怒同埋對佢哋嘅仇恨。切，你咁講會唔會誇張咗啲啊？如果你真係淨係要報仇啊，直接揾佢哋咪得啦，使乜做獵人啊？從來都冇問過呢啲咁幼稚嘅問題㗎。成為一個正式嘅獵人之後，就可以去到好多只有獵人先去到嘅地方，同埋攞到好多消息。里昂里奧，喂，你叫我做里昂里奧先生先啱。係咁，里昂里奧先生，你嘅目的呢？好啦，我答啦。講明啊，我話俾面船長你先答㗎咋。其實我要做獵人嘅原因好簡單，就係錢啊！只要我做到真正嘅獵人嘅話咧，就可以揾到好多錢，到時想做乜都得。我可以買大屋，買個靚車，識好多靚女做個女朋友咧。人嘅品格幾多錢買唔到㗎？里昂里奧，今日已經係第3次，你跟我出去，今日就等我代你嗰班唔識得救你嘅族人，教下你咩叫做禮貌。哦，你收翻頭先個說話，里昂里奧，係里昂里奧先生啊！出嚟啊！我會怕你咩？哦，喂，咪住啊喂！喂，我仲有嘢同你哋講啊！喂，由得佢哋啦。如果你想深入了解一個人，有樣嘢你一定要做嘅，就係嘗試去感受下呢個人嘅憤怒。呢句說話係美登阿姨教嘅，而我亦都相信呢句說話係啱嘅。我仲覺得而家係機會可以了解佢哋兩個，所以要明白佢哋憤怒嘅原因係好重要嘅。你唔好阻止佢哋啦。咩話？你日轉嚟江度開始有裂痕啊？係啊，仲唔快啲補翻嘅話就會斷啦。如果你收翻頭先講嘅說話，我就原諒你啦，里昂里奧。你唔好調轉晒啲嘢嚟講啊！古拿比加，而家係我唔原諒你先至啱啊！開始啦！你咪嚟！靚仔，你嘅身手都唔錯喎。你都係啫。卡西奧，小心啊！唔該晒你哋啊！
好啦，拉上去啊！喂，小剛啊，唔該你下次啊唔好做埋晒啲危險動作。咁做法實在太衝動啦！如果唔係得我捉住你啊，你而家已經變咗海入邊嗰啲魚嘅魚糧。不過你哋都係捉住咗我喎。誒，喂，你哋場決鬥點啊？決鬥？哦，係喎，講得啱，我哋頭先決鬥緊。其實成件事都係我冇禮貌在先嘅，真係對唔住啊！李昂李奧先生。嘿，做乜嘢啫？古拿比加唔使客氣嘅，叫我李昂李奧咧，係我唔啱嘅。之前對你族人啊講咗啲不敬嘅説話，我而家收翻晒佢。我宣佈你哋3個合格。嚇？係真唔係啊？係啊，我會將你哋3個送去道理島參加考試。哇，係就正喎！喂，不過話時話啦，隻船搖搖鴨咁樣捱唔捱得去㗎？相信我嘅航海經驗啦！やった、道理島だ。でも試験会場へはどう行くの？バス？バスって何？次回「ハンターハンター」選択近道回り道、面白いよ。引いたのね、大地にそよぐ風の声